觀音菩薩咧會善32相，係為咗咧度眾生。咁其實咧，觀音菩薩咧就會善咧梵王嘅身去度眾生。咁咩叫梵王咧？咁頭先講嘅咧梵王咧，即係咧諸梵天王係啦。梵王咧其實咧就係諸天嘅一種界別嚟嘅，佢就叫初禪天王係啦。咁梵王咧係管理3000大千世界嘅，咁咧亦都係喺色欲界嗰度，即係諸天啦，其實係啦。咁而梵王咧係自己咧係好有品德㗎，係上品十善，即係本身係自己好有品德㗎喎，係啦。同埋咧佢係係好清淨嘅，離愛欲嘅，係啦，同埋好有禪定嘅，呢個就係梵王，係啦。咁點解觀音菩薩會示現扮成一個梵王嘅身份去度眾生呢？就係因為有一類眾生咧，佢雖然唔想做梵王，但係咧佢就好中意咧見到梵王嘅相，所以咧觀音菩薩就會現梵王嘅身，就同佢説法。咁另外一類人咧，就係因為咧係見到眾生咧，好貪住愛欲，咁嗰類人咧就係想離開嗰啲愛欲，得到清淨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觀音菩薩都會現梵王嘅身嚟同佢説法，令佢咧就離愛欲，説嘅就係離愛斷欲法，令到佢咧可以有成就咯。呢個就係梵王身係啦，觀音菩薩咧善32相其中一個就係叫梵王身。